大家好，我係 George。咁我而家咧就喺深圳嘅寶安區。咁咧呢個商場咧就叫做同泰時代廣場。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啦？咁附近咧有間酒店啊，啱啱就喺嗰邊食完自助餐。而家咧就喺周圍同大家睇下呢度嘅環境同埋啲商場啊，同大家商場開箱嘅。我今次同大家咧睇呢一間啊，叫做惠順多超市，係啦。呢個係超市嚟嘅，咁啊佢入口呢度。好，同大家入去望下啲價錢先。好，嗱呢度咧第一個咧就係貓山王，貓山王139蚊一個。嗱，佢全部擺晒喺度。哇，好重喎，好重。係咁啊，成大個貓山王。佢呢個超市都好大間啊！好，呢邊係牛奶嚟嘅，39個9一箱。哇，一箱係咁多，好多㗎啦喎！呢箱啊，好重啊，3.39啊，係啦，原生牛奶。好，呢邊咧係啲嘢食，芒果乾咧，佢芒果乾咁放晒喺度喎 ，O 唔 OK 㗎？23個8 500 gram。係啦，哦呢邊全部係啲乾果啊、零食咁樣，好多。嗱，佢全部咁放出嚟。嗱，呢個係半邊梅9個9。另外呢個係鹹乾花生，13個8 500 gram。嗱，佢有啲包晒一包一包喺度咁樣。另外呢度啦，全部啲嘢食啦。好，呢邊咧就係麵包仔啦，呢啲蛋糕仔啦，19個8。好嘈啊！你間超市啊！好，另外行下前面先。好，呢啲都係麵包仔，9個9嘅呢個。好，跟住呢邊。係啦，呢啲係啲果凍嚟嘅。哇，佢咁大盒果凍幾得意喎！哇，好重，超多。我諗有1公斤㗎啦，23個8嘅。UFO 果凍呢個係，佢咁樣咁大包。係啦，中間係生果，呢個火龍果，11個8火龍果。另外咧入邊呢度睇下先，呢啲就係芒果嚟嘅，幾靚喎啲芒果仔咁樣。係啦，3個9毫8。嗱呢啲全部人民幣價錢啦，3個9毫8，咁樣放晒喺度。嗱幾香啊呢度都。好，跟住前面呢度士多啤梨。係啦，呢個係19個8嘅士多啤梨。好，8個8。嗱，咁佢呢一 part 咧就係賣嘢食啦，咁啊賣生果啊咁樣。好，再行下先。好，呢度22個8。咁啊，另外有蘋果。呢個係柿啊，林柿，13個8一盒。哇，都好多喎佢，仲要幾靚添啊！係啊，感覺都係幾新鮮啊！哇，呢間超市超級大啊！佢入邊咧全部都係嚟嘅。好，呢個係加多寶，9個8一支。我諗有2公升呢度。嗱，涼茶1.5公升。佢好多喎呢個位。好，咁另外咧睇下呢邊先，呢邊係生活用品啊，拖鞋10個9啊一對，係啦，全部都拖鞋。咁啊呢邊係枕頭啦，枕頭同香港差唔多喎嚇，200零蚊一個，係啦。跟住咧依度前邊紙尿片啊嗰啲，呢邊就係嗰啲生活用品類。牙刷呢邊牙刷牙膏，係啦。嗱，呢個牙刷啦，2支12個9。嗱，個人護理用品喺呢邊，係啦。
咁咧呢邊就係啲清潔劑，8個9，哇咁大包，有排用啊啲洗衣粉，好平喎。好，前面呢度呢個就係超能洗衣液，29個9，係啦，佢有幾多啊？成樽喎，咁大樽，好重喎，1.5千克。好啦。我咁呢邊咧又係賣啲蛋糕仔啊咁樣。哦，中間有啲手撕雞嗰啲賣嘅。哇！呢個係一條魚嚟嘅，13個8一條魚。咁啊，燒雞髀、燒蝦喺晒度。係啦，熟食。咁啊，另外呢邊啦，飲品。嗱，佢呢度全部都飲品嚟嘅。哇！佢咁大罐咩嚟㗎？呢個啤酒啊，呢個熊貓啤酒，飲到嘔啊！大佬咁大罐，1公升點飲啊？好，跟住咧呢邊係啲汽水，6個9一樽，係啦，6個9咁大樽㗎啦。國內嘅生活指數真係對香港人嚟講真係好低嘅，啊啲嘢真係好平。好，另外咧呢邊係應該係椰漿啊，係咪咧？椰汁啊？椰子水係嘛？係。嗰啲呢個雜啊？係啊。12個9嘅呢個係。跟住望下呢邊先，係啦。頭先有人問我係咪拍嘢，佢哋而家都唔係好理㗎啦拍嘢。好，呢個係5個半一個，係啦。前面呢邊咧保鮮紙啊嗰啲，呢邊就冇咁嘈啊，頭先嗰邊好嘈啊。好，呢個係哇，呢啲係麥皮嗰啲啊，59蚊原麥皮啊。好，另外呢邊係啦，呢個係燕麥片19個8。喂，佢有冇咁多啊，大佬？10幾蚊，好抵，真係好抵。好，啲油啊，呢邊係刀乜油、花生油69個9。嗱，呢個係豉油嚟㗎係嘛？哇，咁大支豉油做乜事啊？12個9。好大支啲豉油，好，呢個就係鮮味粉，呢個係，咦我見過呢個喎，香港好似有得賣，係啦，10幾蚊嘅啫，15個9、19個8一樽咁樣，係啦，好，另外呢邊係豉油嚟嘅，大家睇下啲豉油價錢啦，蠔油啦呢個8個9。佢前面咧全部都10蚊8蚊啊！啲醬油好抵好抵，俾大家一次過望晒。係啦，呢邊咧就係李錦記，李錦記就差唔多喎，同香港都係20零蚊。係啦，跟住前面呢度咧就係啲哇3個9一袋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係蜜瓜係嘛？蜜瓜特殊啊，唔知咩嚟嘅薯片咁啦嚇，3個9一袋。好，公仔麵啊嗰啲。好，另外呢邊係啲乾果啊、瓜子啊嗰啲。好嗱，大家睇下個環境咁樣嘅。即係如果你要行咧，你行幾個鐘都行唔晒。如果你逐樣睇嘅話，嗱呢邊就賣啲米嘅，嗱4公斤嘅米19個9一袋。佢米嘅牌子都係咁多種喎。嗱，全部都係米嚟嘅呢度。係啦，廣西啊、江南啊咁樣，唔同嘅地方啦。嗱，另外咧，呢邊有海鮮賣嘅，賣水產，呢邊賣蠔，係啦。
嗰邊咧就賣菜，係啦，即係呢一邊咧就係賣嗰啲煮飯嘅餸菜啦，啲瓜啊、啲菜啊咁樣，啲海鮮啊，呢邊海鮮，嗱佢成個位置都賣海鮮嘅，嗱，跟住呢邊咧就賣蔬菜，係啦，2個9毫8一斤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呢邊蒜頭啦，蒜頭，係啦，9蚊500克，唔知幾多。好，椰菜呢邊，洋葱幾蚊一個全部。嗱，睇下啲肉啊，25個8一斤。嗱，呢個就係14個8一斤。嗱，佢呢度有啲似百佳㗎。好，呢個番茄3個9毫8一斤。好，雞蛋咧就21個8一盒嘅，係咪呢隻？呢隻15個幾皮蛋，15個9個皮蛋。21個8應該係呢一隻啦，呢一種應該咁大排，28隻。嗱，呢個雞蛋嘅價錢，土雞蛋3個9毫8一斤，我唔知一斤係幾多咧，咁咪端磅計啊。好嘢。嗱，另外呢啲都平嘅，23個8一盒，咁樣一盒係23個8。嗱，佢呢度就係賣啲冬菇啊、紅棗啊嗰啲，6個9毫8紅棗，佢係500克咁計啦。呢個19個8一斤嘅山楂片。哇！佢呢度咧嗰啲產品係好多好多，佢只不過呢間係普通嘅一間超市嚟嘅，已經係一間等於3至4間香港嘅超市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價錢都係一半平以上㗎啦，係差唔多平一半以上㗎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今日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啦，撳埋鐘仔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啦。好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